好多人戴咗口罩之後一除口罩係唔符合商品説唔望嘅，一見話唔符合商品説明叫你即走嘅大佬。有個男仔上半橛係啊， OK 一除咗口罩，疫情真係唔好完啊！對於佢嚟講，哇！呢個真係殘忍。我哋條命喺你手啦，Peter 而家。Hello， 大家好，我係 Fida， 我係一位演員。今次咧好開心可以邀請到咧我自己喺呢個劇界入面咧非常之欣賞嘅兩位有才華嘅藝術家啦。佢哋咧啱啱就移民咗西班牙，我哋咧就一齊睇下咧疫情底下咧西班牙嘅劇院啦、戲劇工作者啦面對緊一個咩情況咧？歡迎 Eric 同埋 Jerita， 多謝。你哋係幾時過咗去西班牙嗰邊㗎？我哋係2019年11月咧移民咗過去西班牙巴塞隆拿。之後我哋住1年啦，之後就翻咗嚟香港啦，做咗1年嘢啦，跟住啱啱就翻返嚟西班牙㗎。3月開始就係真係正式係呢邊就係 lockdown 咯，好似一開始 lockdown 係最嚴謹嗰隻 lockdown 嚟嘅，宵禁啦，你除咗係去 pharmacy 買藥啦，去超市或者放狗，或者放狗係啦，西班牙真係不得了嘅動物天堂嚟嘅，只要你係涉及到動物嘅權益咧，你係幾時出街都得嘅。聽呢度啲朋友講啦，係搞笑到呢度有個風氣咧，就係直頭有人租狗俾人出街嘅，用盡千方百計去出去，因為啲外國人其實係好需要自由噶嘛。你有冇印象劇場啊、戲院啊喺嗰邊咧係發生咩事㗎？全部閂晒，全部都加價都係。我最深刻嘅咧就係因為封城封咗好似2-3個月，當開始開翻啲嘢可以出翻街行，經過一間美式快餐，我行過嘅時候咧，間鋪頭裏邊係充滿晒枯葉。用2-3個月嘅時間，啲葉盡量捐入去間鋪，係啊，我就攝到滿。係啊，有少少似嗰套電影《I Am Legend》咁樣㗎，你見到成個城市係真係喺嗰一刻就停咗咯。電影海報都係啦。係啊，去到12月、1月咋，2-3月好似冇電影咁樣。係啊。係啦，即係戲院，佢頭先講嘅戲院就包埋係劇院啦。佢哋當時咧就有一個 movement 就叫做Red Alert， 咁就應該係歐洲都有嘅呢個。佢嗰個 movement 咧就係當然係啲藝術家就覺得你係咪玩嘢啊？即係刪晒我哋嗰啲嘢，咁就即係我唔使食飯啦，你又唔補水定唔知 kick 啦咁就有遊行嘅，係啦，即係歐洲呢一邊咧係好得意嘅，係你唔會阻到佢哋遊行嘅心嘅，即係總之佢哋係覺得係唔啱咧，就算戴住口罩佢都會出嚟嘅。佢哋有個社交距離嘅，大家都係隔1.5米，即係好工整啊！嘅係啦，佢哋會推住個花 case，拋個花 case 咯。係啊，好有型㗎！嗰個遊行好大型㗎，我哋當然都有網上去 support 啦，好 impress 嘅，因為成街喎，成條加泰隆亞廣場，即係你當係呢一邊嘅中環。佢哋遊行都好有藝術感㗎，所有嘅遊行都 involve 唱歌啦、敲打啦，係好 festival 嘅都係。無論係嬲怒同埋興奮咧，佢哋表現嘅方式都好似嘅，即係都係西班牙嗰種熱情同埋快樂。事後就政府都有回應嘅，要係有交稅嘅自由身嘅 freelancer 咧，就可以有一次性有2000歐補稅咯，但係你要有交稅先咯。佢哋另外都有一啲條例就係延遲交稅咯。但係去到而家歐洲應該唔會落單㗎啦。頭先講緊嘅其實都係2020年嘅時候。係啊，基本上佢哋已經知道係大鑊咯，長期封鎖個城市係冇着數，你啲人又嬲啦，又揾唔到食啦，顯然又唔覺得你係真係好有禁到啲病毒啊。封城咗幾耐，跟住劇場啊、劇院嗰啲先至開翻啊？好似半年啊，半年9個月好似，係啊，都長時間。而家就唔會再封 theatre 啦，即係歐洲呢邊，啱啱都有啲新 musical 啱啱上嘅，佢唔會無啦啦喂後日封啊 cut 啦，即係唔會嘅。即係佢一定係早好多通知你，再出嚟係啦，咁然後睇下你頂唔頂得順先。有幾樣嘢就係見到就係首先接種率好高啦疫苗，然之後真係開始重症啊或者會引致死亡嘅案例真係少咗好多啦，係啦，咁所以佢哋基本上應該都唔會因為咩傳染率啊或者呢啲就會再停，佢哋就唔會咯。你劇院就只可以坐70人咯，但係就冇話一定要打針先至可以做 show 喎。我估計歐洲應該係唔會咁樣嘅，因為佢哋有樣嘢就係究竟打針唔打針，個身體係佢自己嘅，呢樣嘢有冇害或者等等係佢哋決定翻，而唔可以強迫佢哋做某一樣嘢。佢唔可以用你冇打針，所以我唔請你噶嘛，咁即係等於你係 Asian，我唔請你啫，我係咪可以去告你 discriminate 咧？係喎，呢樣嘢係有得拗嘅喎，因為我本身冇打針，我喺呢個世界係冇犯法噶嘛。咁點解我因為唔打針呢樣嘢而你會褫奪咗我個工作咧？某程度上都抵觸咗好多
好多人權上嘅嘢嘅喎。同埋呢個我亦都覺得歐洲係好緊要嘅，佢哋將人民嘅 privacy 同埋反 discrimination 係好高嘅個 standard。最簡單，而家我哋去邊咧都要嘟嗰個溫度計嘅。歐洲係唔會有呢個溫度計去嘟咯，因為佢哋覺得呢件事係即係如果我哋入醫院又要嘟溫度計，咁如果我唔舒服，我梗係去醫院啦。咁我嘟咗溫度計，咁證明我唔舒服，咁我唔入得嚟啊。今個禮拜 suppose 都係要戴口罩嘅歐多啊，但係我哋自己就見到喺歐多咧已經係冇人戴口罩咯。西班牙就話 propose 嚟緊，即係可能佢唔會再公佈嗰個數字，好似話，即係你中咗就食藥，就自己唞完就咁樣咯。係啊，你自己搞掂自己。當傷風感冒咁樣，佢而家傾緊。我哋已經唔係咁啦，我好坦白。但正常都有用洗手液啊，有用都用係啊，即係我只係係正常嘅情況下，我會咯。我都好中意噴嘢㗎，但係問題係我已經唔會再好似一開始咁樣 miss 咗一下，然後就係啊，因為我有啲朋友係會咁樣㗎嘛。你可以自己撳，但係你唔好覺得人哋稍為叫做放鬆過你少少，你就好多 prefect 啊。係啊，哇！你呢個形容好好啊，好多 prefect，好多 prefect。每一個政府都會用唔同嘅方法或者唔同嘅手段去谷針，因為佢哋想令到嗰個世界繼續行翻啊嘛。歐洲係有一張叫做 EU COVID Pass 嘅嘢嚟嘅，咁佢係一個 QR code 嚟嘅，唔一定係要打針嘅，因為你嗰個卡咧，你可以有3種狀態，你可以入去餐廳食嘢。第一就係唔知幾多日前你有一個 negative result， 第二就係你係康復者，咁當然第三個就係你打咗針咯，博物館啦、博覽館啦，或者係一啲戲院啦、劇院啦，冇錯啦。咁其實你都係 supposedly 你係要有嗰張 pass 咧，先至可以入嘅。但係我就覺得佢哋係唔係個個都執法執得咁緊咧？呢個我係有保留嘅。即係我哋都試過入博物館，然後其實係完全冇人理。佢講緊我頒布咗呢條 rules 出嚟啦，佢係相信市民、相信嗰啲商鋪會跟呢條 rules，所以會特登有警察去 check 啊成啊，因為警察應該做啲更加有意義嘅嘢噶嘛。有冇啲乜嘢好想同喺香港嘅劇場朋友講嘅咧？冇嘢講。唔係啊！嗱，你諗下啦 Fida， 我講嘅咧，我硬係覺得係大話嚟嘅。係啊。我唔知啊，我哋走嘅時候已經睇得好清楚啦，好多嘢都。即係如果唔係都唔會走啦。呢個決定唔存在輸贏咯。我想同大家講，其實我只係有個少少嘅願望啫。我手寫我心係一個好 basic 嘅人權。而如果嗰個地方係令到我寫啲嘢，我自己都要驚嘅。而我一個人改變唔到嗰個地方嘅，我會離開嗰個地方，因為我唔想改變我自己。我完全唔諗住影響任何人，我只係講我自己係有保護自己嘅方法咯。每一個人嘅窒息線都係唔同噶嘛。雖然我哋係一個劇場人啦，但係其實劇場可能係只係佔咗我哋一部分嘅人生。即係首先我哋要係一個人先，然後我哋係一個咩嘅靈魂嘅人呢？最緊要係對得住自己。每一個人都應該要 free to 做佢想做嘅嘢咯。祝所有嘅劇場嘅朋友、藝術嘅朋友都揾到自己唔可以唔做嘅嘢，然後就做咯。有一次有一個外國嘅朋友同我哋講 ，Trust me, talent is valid everywhere。我哋係藝術家嚟㗎嘛。每一次咧同完 Jamick 同埋 Jarita 傾偈咧，我都係會覺得好 inspiring 嘅。佢哋總係會有一刻令到你覺得，咦係喎，我真係冇咁樣諗過喎。然後俾到信心同埋動力你咧，繼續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我好感恩咧，自己可以遇上呢兩位良師益友。希望佢哋可以繼續喺西班牙咧做佢哋心目中嘅藝術，然後創作更加多作品。佢哋兩個亦都有一個 channel 咧，就叫做喳喳林去西班牙，分享佢哋西班牙嘅生活啦、音樂啊、藝術啊、打機啊。最重要咧係佢哋兩隻好可愛嘅狗仔，大家有興趣咧就快啲去下面嗰條 link 睇下。嚟緊 Free Fun La Vida 就會去到地球嘅另一邊，同唔同嘅朋友仔傾下偈，了解一下疫情點樣影響到我哋。下集見。